咁我想問下你哋有冇掛啲咩公仔？一隻玉桂同一隻 Kuromi，海洋生物嚟㗎。呢一個咧係一個棉花糖嚟，咁咧佢咧有紫外線咧，佢就會變咗好似燒窿咗咁咯。可以幫你 check 太陽。佢係小白。有錯個扭蛋喺度㗎。3、4，好似1、2、3、4、5。我呢個夾公仔夾翻嚟㗎。佢哋兩個係好朋友啊。係，我有一個呢個大嘅小白咯，但我擺喺屋企咯。都係天使個小白。係啊係啊。因為我係有一隻貓先知，原來佢都叫小白咯。我一直以為佢叫紫衣嘅其實。至於係倉鼠嚟㗎。係啊，我一直記錯咗，因為我嗰陣唔係好熟似卡哇。我而家掛呢隻係牙寶咯，但係佢有啲 DIY 嘅，有啲可愛，但係有啲佢 pat pat 太靚嗰啲我唔敢掛出嚟，因為佢好容易變灰同埋係啊係啊。咁我想問你翻學嗰陣時，你書包有冇掛呢啲公仔？掛超多。其實我哋學校之前係唔俾掛。而家唔知，可能啲訓導主任就而家俾而家鬆咗。因為我嗰間都俾嘅，但係唔俾掛咁多。有啲太大嚿嗰啲公仔咧就會咯。我有個同學試過掛咗個土佛棒喺個書包度咯，跟住好得意啊！收咗，然之後分到話唔准帶啲同校規無關嘅嘢翻，唔係同學校上堂無關嘅嘢翻嚟。到後面就見到有啲人成書包都係公仔啦，而啲包都係。係啊，成個好似展示櫃咁樣㗎。跟住係都冇嚟到咯，跟住應該冇嘢，佢可能見到大家都掛就冇理我哋。有啲人唔中意㗎，以我所知。我中意得啦，冇所謂啦。你覺唔覺得而家潮流興啲比較醜樣嘅公仔啊？係英文 speaking 都有問過咯。係啊，有一個問阿 Boo 啊嘛。係啊。哦，鬧 Boo Boo 啊，我覺得好醜樣啦，但係佢有引起公憤喎呢句。但係呢只佢係攞籌嚟做賣點嘅話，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咯。咁阿 Boo 都係啊。阿 Boo Boo 可能佢 sell 靚，即係 sell 可愛㗎嘛。真係可愛咩？我覺得阿 Boo Boo 收啲恐怖，係咪我嘅問題啊？係咪覺得佢隻牙恐怖啊？哦，佢隻眼同佢個牙咯。佢隻眼 OK。哦，點解你中意醜嘅嘢？男朋友唔係咁噶嘛？唔係。如果個個都係掛得意嘅嘢，咁其實好似所有人都一模一樣咁樣，我又醜嘅特別啲。其實都唔係，而家已經變潮流啦，所以我已經係一個普通嗰啲隨波逐流嘅人嚟嘅啫。